憤怒同埋失望，我最估都係咁。我都認為23條應該係喺呢個立法會嘅任期裏邊會就緒，所以鬥依家呢一場嘅風，而家呢個風波係唔算係最大。如果有23條，你根本都唔使選，拉咗嘅，係咪？各位香港人，我嘅立論就係23條要嚟。我講過好多次，個個都講同我講笑。當然佢要你死心啦，就去凌辱你，等你個個都冇希望。呢、這個就係佢用心點。佢唔係，佢固然有話驚港獨啦，但係佢就係要三番四次去凌辱你，凌辱到你係冇咗反抗嘅意志。各位，我再講一次，我哋係要非常之嚴肅咁考慮公民不服從運動。咁好多人話：喂，佔個路咯噃，唔得喎！喂，公民不服從運動唔係一定要佔路㗎，講係啦，呢啲或者唔交税啊，因為呢個又唔係我諗㗎嘛，大憲章運動。同埋美國獨立嘅運動都係得四個英文詞嘅啫嘛，係咪 ？No taxation without representation。佢意思係乜嘢啊？喂，冇代表，俾錢你，你食懵咗啊？我知道我咁樣講係有後果啊，因為叫人交税咧係好大問題。我同大家講，我哋真係要去想方設法去形成一個不服從嘅運動。呢個不服從運動唔係最再唔係話喺度霸住一條路，就算將來霸到條路，嗰都係指揮部嚟嘅啫。大家真係要好嚴肅、好嚴肅去考慮呢個問題。我而家講。我個人好現實嘅，你話而家去搞唔交税嘥時間係難啲嘅，但係我哋今次能唔能夠爭取到50萬至100萬人嘅實名支持？如果冇呢個實名支持，嘥時間，因為佢連俾個名你都驚嘅，搞乜叉？老實講，我哋要，我成日講啊。我哋要有耐性，我哋要勇敢去令到更多嘅香港人喺呢個階段出嚟話俾政府聽，佢係反對呢一個 DQ， 做唔到呢個民意，即係話我哋唔能夠想方設法。嗱，好簡單，我講多幾句。如果你諗唔到一條，諗到一個電腦程式，人哋能夠容易啲嚟簽名嘅，或者簽咗之後係有4個字確認到，但係又唔知佢邊個嘅，或者係順便捐多10蚊出嚟。嗱，嗰10蚊咧就唔係話要嚟拗錢嘅，係你收咗幾多錢就有幾多人啊嘛。譬如而家你有50萬人，每個人俾10蚊，咁咪即係500萬咯。我收到500萬，即係啦，一個個俾嘅喎，係咪啊？我哋咪做啲嘢啊！我哋讲民意错噶，各位，我哋真系要好严肃去考虑呢样嘢。呢样嘢个风险系非常之大，你睇下佢点对接触九次就知。佢而家用嗰条烂鬼都冇用咗好耐嘅咩煽惑他人、煽惑他人，扰乱公众秩序，佢就系要枪打出头鸟。我哋成棚出嚟嘅時候，佢就唔知打邊只鳥，係咪？各位，今次嘅選舉運動，即係今次競選嘅運動，必然要同我哋呢個大請願運動係有關，唔係就係叫投票啊！投票固然重要啊，要簽名。
真名喎、啊。我哋好似話唔可以走咗啦、啊、喂，可唔可以話告到去法庭喎、啊？告到去呢、聯合國喎、啊，大佬你要有人先得㗎，我十名喎、啊，係咪啊？我哋覺得，如果我哋咁樣做香港人出嚟，咁我講，呢個係好嚴峻嘅鬥爭嚟㗎。如果我哋唔能夠真係，我成日講，即係講句唔好聽，我成日講句，大家唔好騙笑，做雞都要做咁嘅事情，即係話要盡曬我哋嘅專能力，即係我哋好唔想做嘅嘢，都係嗰樣係邪惡嘅嘢咯。我哋真係要重新去到香港人裏邊，話俾佢聽，23條嚟啦。如果我哋今呢一步喺 DQ 嘅問題上面，唔能夠用龐大嘅民意反擊，投票係冇用嘅。老實講，我就認為羅冠聰出嚟選，黃之峰出嚟選，教授唔好睇嘢。教授，你選贏梗啦。大家唔好信我哋嗰啲人會變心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哋攞翻個位真係輕而易舉。那個問題就係香港人以為俾咗一票俾你就算數，嗰個心態最大禍。所以我哋一定要深入民間，我哋一定要起一個台。呢、這個不合作運動嘅開始，我哋真係要坐低諗，唔好成日話喂，而家好嚴峻啦，咁嚴峻咁點啊？你一定要做啊嘛，係嘛？唔交税嘅問題，係咪每人唔交10蚊，唔係唔交50蚊，或者每人唔交半年？仲有一個問題，鄭若驊做司長，你知唔知想做咩啊？佢哋，你知唔知佢做咩啊？就係、是、用佢嘅喺呢一個國際法律界上面嗰個仲裁嘅名望，加埋佢個官印，係要將香港做一個仲裁中心啊嘛！話明係一帶一路噶嘛！我話俾你聽，我哋要話俾全世界聽，呢、這個仲裁中心一定係假嘅，因為鄭若驊呢個律政司，是自己有刑事的罪行要被追究，他自己決定了要 DQ 周庭，什麼法治？什麼法治？我們要告訴全世界，共產黨就這樣搞，不要再搞仲裁中心。我告訴你，我不知道今天有沒有外媒在這裡，我說的香港做仲裁中心，做一帶一路，配合一帶一路的仲裁中心，完全是假的。如果共產黨不收回的成命，我告訴你，全部人不要來香港做仲裁，因為全部都是假的，是不是？各位，要痛啊，要他痛啊，我知道我將來會痛啊，可能後日已經嚟拍門話我煽動人哋唔交税啊！但係佢一定要痛係咪？陳卓基100萬人嘅大簽名，向國際社會話佢違反我哋嘅基本法第39條、第25條、第26條、第27條，我熟3條，我講埋再完。第25條係香港居民在法律面前一律平等。咁啊，周庭啊，好，喂，咁佢邊有平等啫？喂，周庭就冇得選，人哋有得選。第26係乜嘢啊？就係香港特別行政區的永久性居民，依法享有選舉權和被選舉權。喂哥，佢而家冇咗喎，仲要佢嗰啲選民都冇埋選舉權喎。第27條是什麼？知不知道？第27條就是香港居民依法擁有言論出版新聞的自由，遊行集會示威的自由，組織工會和罷工的自由。喂，我話我好簡單，咁你話啦，阿波你係咪傻㗎？點解讀呢條？喂，阿周庭去邊度講嘢？喺邊個網台講嘢？去邊度講嘢？點會成為佢俾人哋 DQ 嘅原因啊？因為佢行使緊言論自由啊嘛，係咪？阿哥，喂，
25、26、27一讀出嚟，調翻轉睇就睇到啦。39條即係唔可以噏嗰啲嘢啦，即係 Bill of Rights 啦，啊，即係政治權利個公民權利。仲有啊，第32條，香港居民有信仰的自由喎。我信仰乜嘢關你差事啊？喂，佢第2條就寫埋添嘛，香港居民有宗教信仰的自由，有宣傳同埋傳教嘅自由嘅哥，你唔係歧視我啊？信教就可以宣傳。喂，咁我係重視我講我重視嘅理念就唔得啊？全部基本法都錯曬，唔係基本法錯咗，係佢哋帶頭違憲。周庭係冇可能違憲嘅，憲法係要嚟限制政府嘅權力嘅，係咪？陳雲毅都識講啦，唔好意思啊，識咗法之後都未有個聯繫啊！你識咗04，我哋犯咗邊條香港嘅法規講唔出啊？講佢食蕉啦，唉冇啦，食蕉真係太過咗，食垃圾啦佢。各位講道理，我贏緊佢，但係我哋要沉着。我再講一次，一個100萬人或者50萬人嘅實名請願，一個向國際社會講明香港法治有危機，仲裁中心是假的，明白？一個就是想想有什麼是可以全民參與的，譬如好像不交稅那樣的運動，不是只是選舉，因為選舉之後都要抗爭的，是不是？多謝大家。好，多謝毛哥和小麗。